大家好，我係金夢田院線。今日嚟講考證研究，吳州歷史照片，大莊路萬壽崗女兒場招牌潘龍記，今期係16.1。嗰張甲就係我哋今期要考證研究嘅，咁佢係出自於《良友雜誌》，嗰本雜誌上高都講有都寫有係大莊路，咁就我哋喺嗰度照片嘅邊緣嗰度都見有類似嘅字樣，即係有少少推測得到係吳州大莊路咁樣嘅字樣，咁我哋就知道開呢個路段係大莊路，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要尋找佢嘅具體位置同方位。首先我哋見到就係照片嗰度呢，佢有一個轉角，呢個轉角啊有少少特別啊，就係呢個轉角有少少特別，點解特別法呢？就係我哋見得佢呢個轉角似乎同個邊嘅呢一個唔係轉角嘅建築呢，佢似乎佢係外凸嘅，即係相當於嗰度係一排過嘅騎樓建築，咁呢，佢嘅外立面嘅邊緣呢係喺嗰度位置。但係呢，我哋同時發現呢，假如你作俯坐線過去呢，你會發現同個邊嗰度轉角呢係相衝突嘅，相當於呢轉角呢佢嗰度嘅立面到嗰度位置。假如你捉過嚟，兩者佢有粒啲間隙嘅，所以呢，佢呢個轉角我哋見到呢，佢係向外凸，就係兩者就係轉角同非轉角嘅建築呢，佢係冇共線，所以呢，佢係有咁樣嘅向外凸嘅呢一個趨勢。咁樣嘅一個建築嘅呢一個道路形態呢，就好容易令人諗到邊度呢？諗到萬壽崗嗰度路口嗰度，即係相當於呢入去呢，可能呢就係萬壽崗，就係呢度位置。我哋睇呢一個百度街景，我哋見到嗰度係嘛，佢就好明顯嘅，嗰度就呈現出呢一個呢一個就啱先所講到嘅兩者冇喺同一條直線，嗰度係一條直線過嘅騎樓建築，然後呢嗰度呢佢屈入去，或者講突出嚟再上去，所以呢嗰度呢有一個彎，有一個轉彎，道路形態有一個轉彎，呢一個轉彎呢係大莊路唯一嘅呢一個彎角，所以呢嗰度呢我哋認為甲乙喺呢一點呢道路形態呢係對應嘅，所以呢咁我哋對甲嘅呢一個位置嘅判斷呢，基本上係嘛明確，佢就係呢度位置啦，係呢個萬壽崗路口入去以南嘅呢一帶位置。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初步嘅分析。我哋再望甲嗰度位置，呢棟騎樓 A， 騎樓 A 有少少特點，我哋望一望啦。騎樓 A 嗰棟 A 嗰度呢，我哋見到呢係3層，1、2、3，3層係嘛？上面呢有女兒牆裝飾。好啦，呢個女兒牆裝飾放大睇，我哋見到有咁樣嘅呢一個裝飾嘅呢一個形態，各種形態喺而家都冇多嘅。咁我哋呢喺相同嘅路段，喺相同嘅呢個路段呢，同樣嘅有一棟 B， 我哋望一望呢個 IB， 我 IB 我哋大致上望係嘛？我認為呢兩者呢有少少相近嘅係嘛？咁我哋呢去分析下呢一棟 B。呢棟 B 我哋放大女兒牆嗰度，我哋睇到嗰種咁樣嘅呢個裝飾，嗰種雕花裝飾同埋呢一種嘅齒狀裝飾，呢一種嘅方框狀嘅裝飾，同埋呢一個廣告牌，我哋都知道呢，呢一棟 B 佢嘅特徵，呢一個女兒牆嘅特徵呢，佢係呈現出呢一個民國特徵嘅呢個裝飾，所以呢 B 呢就係民國騎樓。咁樣嘅話呢，我哋認為呢 A 就係 B， 個棟 A 就係呢一棟 B。同時呢，我另外再講多一句啦，呢一棟 B 嘅呢一個女兒牆裝飾佢係，反正嘅我睇晒咁多棟嘅，就係我認為佢係全梧州市唯一嘅一棟僅存嘅女兒牆仲見埋呢個商鋪名嘅，呢個商鋪名可能係呢個潘龍記3個字，即係相當於而家現存嘅民國騎樓有女兒牆嘅都有，但係呢同時都見埋有呢一個商鋪招牌名嘅呢，可能就係得呢一棟噶啦，所以呢一個呢係現存嘅唯一。咁我哋啱先認為 A 等於 B， 咁相當於呢我哋對甲嘅考證呢就完畢啦。佢就係今日嘅呢個大莊路，係呢個大莊路，然之後呢就係入去呢度位置，就係呢個萬壽崗。佢嘅機位呢係喺
交通銀行嘅門口，咁啊亦都係喺呢一個廣西銀行州舊址嘅門口。咁呢一張咧就係今日嘅街道啦。咁啊，我哋見到咧就兩者啊，呢個周邊建築形態咧，佢都係有對應嘅。嗱，呢嗰度位置個檔就係個檔啱啱所講到嘅呢個有女兒牆嘅呢一檔。咁旁邊有兩檔，旁邊兩檔係嘛？旁邊兩檔，再加埋呢度有3檔過嚟嘅，呢度係1、2、3係嘛？咁嗰度過嚟有3檔，咁啱就係有一隻咁樣嘅轉彎，有隻咁樣嘅曲彎角嘅特徵。咁嗰度咧都係周邊建築格局嘅對應。同時我哋再講下呢個花樹啦。咁後面咧我都揾到呢張釘啦，係嘛？呢張釘係出自呢一本最新嘅呢一本廣奇樓嘅呢個書籍啦。咁就係嗰條釘嗰度，我哋就通過呢一個無論係廣告字好，同埋呢個電線管好，或者呢一個轉角建築都好啊，我哋都知道釘甲咧係同一個位置。咁就再次印證我哋呢個甲嘅呢一個大中路嘅呢一個位置啦，因為嗰度釘嗰度佢講到開係呢個廣西省總銀行嗰度啊，廣西省銀行。咁呢一個廣西省銀行咧，同時亦都係後面嘅呢一個廣西銀行梧州舊址嗰度地方，所以咧就再次印證開呢個我哋對於甲嘅位置嘅判斷。其中呢個轉角建築就係呢一檔轉角呢度位置。都仲有考究嘅餘地嘅，咁我今期就冇講先，我就收到下一期16.2嗰度嚟講。正係因為我考證完畢，咁咧我就做咗呢一個變遷，呢一個就係我做嘅變遷，然之後加緊嘅呢個金色類比。咁今期就講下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